你有咗噶大佬啊你仲要同我細佬結婚，你咩料啊？咁我有先同你細佬結婚，咁關你咩事啊？喂，你揾我做咩？我依家我就唔知你想點啊！依家我想點？冇啊！啱先嗱，嗰個靚仔咧，你聽到佢把聲音噶啦。咁佢連咗上嚟，佢講咗你好多，佢話你就嚟同佢細佬結婚。咁關佢咩事咧？我同佢細佬結婚，咁關佢咩事啊？揾我上嚟傾啲咩啊？梗係關我事啦，大佬！你而家你自己咩？你自己而家係咩情況？你自己知唔知啊？咩情況啊？你有咗噶大佬啊你仲要同我細佬結婚，你咩料啊？咁我有先同你細佬結婚，咁關你咩事啊？喂，嗰個唔係我嘅咩？你塊面都幾大噶喎，你點解覺得係你嘅咧？喂，咁你自己話係，喂，你自己話呢個係我嘅喎，你仲發信息揾我，我同你講，我哋冇可能再繼續落去噶啦。咁我咪同你細佬結婚咯。咁你而家揾我做乜嘢啫？你可唔可以唔好搞咁多事啊？係咪要加重屋幣啊？我哋兄弟反面啊？你先至安樂啊？你幾搞笑啊？點樣加重屋幣啊？依家你屋企炒大鑊咩？你屋企人知咩？我點知你會唔會講俾佢知啊？我點知你而家有咩目的啊？即係你嘅意思，你揾我，仲要話咩？你直播間，喂你真係幾搞笑噶喎！而家係我問你想點啊？你而家想斬纜啊？你而家當唔關你事啊？你當初唔係咁樣講噶，你當初誓神劈願話我會對你負責任噶，點，係咪你講噶？咁係啊嘛，咁你而家講埋晒你啲廢話做乜嘢啊？喂，咁嗰陣時係嗰陣時啦，係咪先？咁嗰陣時，喂，大家有共識噶嘛，係咪啊？我咩識啊？我同你講，你同我講嘅時候，你有冇同我講過你嘅情況啊？你冇啊？你哋等等，呢個唔係棉花糖嚟㗎，唔係棉花糖把聲音啊，唔係棉花糖嚟㗎。啱先有人話呢個係棉花糖嚟，係咪？唔係棉花糖嚟吧？咩棉花糖啊？即係意思我依家就係話，喂，你仲想繼續同我細佬結婚但係你個肚入邊有住嗰個係我㗎到時個 BB 你又同佢講係你諗住揾我細佬接盤，我同你講啦，我亦都唔忍心咁樣去做。你依家到底你想點？如果你想要錢，你開聲反正咧你就唔好將呢件事搞到最尾咧，即係不可收拾去到嗰個地步嘅話，我同你講，大家都冇好處嘅。呢幾搞笑喎！你驚搞大件事嘅咩？喂，你當初氹我呃我嗰陣時，點解你唔驚嘅？你當初誓神劈願嗰陣時，你唔驚噶喎？你而家先你驚啊？你咩意思啊？我好清楚咁樣話俾你知，肚入邊嗰嘅咧，肯定係你細佬噶啦。你聽電話嗰時，我已經知道啲人會懷疑係我嚟嘅。點解嘅？因為佢順帶音又咁重啊嘛，所以你打電話俾佢嗰時，我已經知道啲人以為係我噶啦，又話做妹噶啦。唔係啊，唔係嗱，棉花糖啊，棉花糖嚟噶嗱。我喺呢度，所以你啲人唔使以為啦。你講啦你啱先，我都話你唔好搞咁多嘢咯，係咪先你睇下人哋你咩事得㗎？依家今日放乜做攞嘅啫？人哋棉花糖都係順德嘅，人哋講嘢有文有路嘅，你係橫斑扮打亂嚟，你根本你就唔按套路出牌。我同你傾得好地地。哥哥，你唔好刺激呢個姐姐先。第一，第二，你想解決事情就要慢慢講。咁有咩嘢大家講開，咁都可以嘅，係咪先？咁我依家我就係同佢講開，佢依家就係橫斑扮，佢就係唔講道理，明唔明白啊？我嗌佢你第一。當你做出嗰啲事嗰時，姐姐未上到聽住緊，從頭開始聽。當你做出呢啲事嗰時，你點解唔顧慮後果呢？第一，第二，你行去做得出格嘅事情嗰時，你就預著有今時今日咁嘅後果㗎啦。
佢當初同我講嗰陣時，佢根本都冇同我講過佢乜嘢情況，係之後佢先同我講嘅。哦，即係你係咁樣噶係咪啊？你係未結，即係你即係做同翻佢一齊嗰時，你唔知道佢有家庭嘅。佢當初識我嗰陣時，佢冇同我講過㗎，係事後啊，佢話要同我分開嗰陣時，佢先至話我有家庭㗎，我哋唔可以一齊㗎，點。咁哥哥點解你當時要呃呢個姐姐仔呢？我當時我同佢講咗啦，我亦都俾咗2皮嘢俾佢，我嗌佢就咁就算啦，咁佢都應承咗㗎，佢都落咗一次㗎。係咯，姐姐，咁既然已經咁樣咯，係咪啊？既然你都知道佢咁揸機，知道佢有家庭咯。佢又收咗我銀紙噶噃，係咪已經係有咗 BB， 你又落咗落，咁點解仲要糾纏落去咧？你自己傷咗你自己身啊！你知唔知啊？當初我唔要，係因為我真係好憎佢咁樣去呃我，但係喂有啲嘢唔係銀紙可以去解決嘅喎，你知唔知？嗱，呢個姐姐其實我想問你同佢去夾過一次公仔之後，你今次嘅有咗厭惡嘅話，你係咪有少少報復心態呢？嗱，即係我企喺女人嘅角度，我知道你當時為佢去夾嗰時，你都會好傷心，呢個我會體諒得到。但係你而家今時今日咁樣做，你係咪有少少報復心態呢？報唔報復嘅話，大家女人明就得噶啦，係咪啊？有好多嘢，點講呢？即係我哋自己係個女人。你其實報復佢之餘，其實都係揾你自己難過報復㗎咋。其實最傷嘅都係你自己㗎。我做啲乜嘢嘢嘅話呢，我係知道，我好清楚我做緊乜嘢嘢。咁既然一齊又辛苦，唔一齊又辛苦，咁我點解唔揀一條我最想做嘅路去行呢？係咪先？咁咪大家一齊辛苦咯，我唔緊要㗎。攬炒啫嘛，有乜咁大不了啫？係咪啊？再加上佢當初話俾2萬蚊我，喂大晒㗎嗰2萬蚊。嗱，姐姐，咁你收完我銀紙，大家就唔好再聯繫啦，係咪先？你而家你當我乜嘢啊？收完銀紙，大家就唔好聯繫。喂，哥哥有好多嘢唔聯繫咪唔聯繫咯。咁我同你細佬一齊嘅時候，你又叉隻腳埋嚟做乜嘢啊？你係咩意思啊？我同你細佬一齊嘅時候，你叉隻腳埋嚟，我問你啊，你自己意思啊？你想點樣啊？嗱，哥哥係咁樣嘅，有好多錢感情上邊嘅問題唔係用錢可以解決得到。第一、第二，你可能覺得2萬蚊好大，但係其實現實社會，你2萬蚊佢去夾一個公仔，佢對自己身體傷害幾大，可能男人體會唔到，但係我哋女人會體會得到。咁嗰陣時我就已經以為件事就已經結束㗎啦，點知即係佢。即係好似佢冤鬼咁樣，又咁我又問你啦。咁我啱先都講過啦，既然你覺得佢好似冤鬼咁樣，點解你要食個冤鬼呢？喂，佢嗰陣時口口聲聲應承我嘅喎，佢話以後大家唔來往㗎啦嘛。咁你唔來往嘅，點解你要繼續同佢來往啊？同埋通經啊？佢而家唔係同我來往，佢而家同我細佬來往，明唔明啊？同我細佬嘅，點解你仲要拉埋勾搭先？你後尾再後尾又要同佢去宿舍嗰度啲兩個過先打針先。咁佢同又咁大雨啦，講出嚟傾，咁我咪出嚟傾咯。咁你可以傾噶嘛，你唔可以食噶嘛。冇要你劏噶，第一、第二你可以帶雨遮噶。帶咩嘢啫？你做呢啲，你做呢啲你就唔啱，話俾你知。嗱，我同你講棉花糖，我同你講，如果我真係有心做呢件事，我肯定會帶雨遮啊。咁但係嗰日我真係就係單純想同佢傾，但係佢喺嗰度，佢引我，你明唔明啊？你估我想噶？我係男人嚟嘅，大佬。邊個引邊個先啊？哥哥，第一唔好講邊個引邊個先，第二係你講過唔淨止嗰一次嘅，之後都仲有噶。係咯。阿敏你自己講你自己係咪啊？係咯，你整完之後再整嘅喎，你死啦！你唔出聲。佢有心㗎。你都有意啦，你冇意嘅話，你點會繼續整呢？你整完嗰次咪整啦，你仲有意嘅。你整完嗰次唔整你就冇事啦。你係都要搞出人命你先安樂。咁佢話佢會同我細佬分開，咁你分開你就要整嘅啦。咁你分開又要整，你都好渣嘅啫。你又話你要離唔開你老婆，離唔開你啲女。咁佢話佢會分開，咁佢又想即係掟煲唔掟蓋，得閒有
係你想啊，唔係佢啊。咁佢想你就想噶啦，佢冇家庭嘅，你有家庭嘅喎。吓？咁我諗住我同佢親近啲嘅話，咁佢親咩近啊？咁你又話佢冤鬼啦，又話佢索你啦。唔係，你咁樣，因為我係想佢離開我細佬，即係我覺得只要我同佢有呢層關係嘅話，佢會同我細佬分開，你明唔明？咁你俾到啲乜嘢佢先？嗱，大家講啦，佢又年輕，係咪先？女人嘅青春有限嘅噃。咁咪大家開心下咪開心算咯咁，但係我哋開心唔能夠永恆噶嘛，打個冷震嘅永恆邊個要啊？你啊打個冷震啫，但係佢唔係嘅喎，佢仲要咩嘅喎？佢骨盆裂碎嘅喎，佢仲要用膠水黐翻埋嘅喎。咁我可以俾到啲咩俾佢啫？我而家咩都俾唔到。咁你咩都俾唔到佢，你我咁你即係想食免費嘅午餐嘅啫。我只係想佢唔好纏住我細佬啫。咁你唔好纏住你就咪食啦，好心你。你好渣啊，真係。得啊，咁既然你話叫我唔好纏住你細佬嘅話，得冇問題啊。咁我咪揾翻你咯，咁你咪負責任咯。咁你而家想同我講乜嘢先？咁你而家係咪？我嚟話你啦，你想講乜嘢啊？嗱，你而家肚入邊嗰個係咪我先？係啊，咁點啊？嗱咁樣我當我求下你啦，我當我求下你，你落咗佢嚇，跟住然之後同我細佬分手，即係嗱銀紙嘅話可以啊，冇問題，反正你要幾多，你開個聲得。你好撚有錢㗎？你以後你冇搞事。我問你啊，你好撚有錢嘅咩？你理得我有冇錢啊？反正呢件事可以你好撚有錢你就唔好俾兩皮啦，一開始。哥哥，你覺得你依家咁樣做，即係乜嘢都覺得可以用錢去解決，用錢解決到嘅問題根本就唔係問題。依家個姐姐我開始亦都講到，依家個姐姐就係有報復心理。你點解？咁你想要幾多？佢依家其實佢講到尾，其實佢都係想要錢啫，係咪？係咪啊？你嗰啲銀紙喺我眼中，我同你講真係不值一提啊！多謝紅哥。我要嘅係你呢一個人啊！我要嘅係你當初對我嘅承諾，你講得出嘅嘢你就要做，你做唔到嘅話你就唔好講。我個人我就係咁樣嘅。咁你要呢個人係咁嘅嘢？我嘅嘢唔該你就做得到。姐姐，我話俾你知，好啦，我同埋你都係咁。你要麼俾唔到我嘅，你就唔好應承。你俾到，係啊，你先可以去承諾。你唔好同我喺度畫大餅啦，哥哥。咁你都知道我係咩情況㗎啦？咁我有你係咩情況？點解你要去？你啊跳嘅亂將棍要亂咁亂啫？咁佢自己佢係咁攬住我，佢話佢唔捨得我，佢要同我喺埋一齊。即係佢攬住你，你條亂將棍係甩出嚟。咁係啊，咁仲有就係你當初你第一次你收咗我銀紙，你落咗一次，係嘛？隨街都有咁多男人。你都唔缺男朋友㗎啦，係咪啊？咁所以咧，佢心裏邊咪有一份執着喺度咯。佢心心念念嗰個人係你啊，契哥仔。咁點解你又要同我細佬喺埋一齊？你仲要掠住我啫？係邊個掠邊個呀？我當初同你細佬一齊嘅時候，我都冇諗住話同你聯繫㗎，係你揾我先㗎喎，係你唔準我同你細佬一齊㗎喎。喂，咁你係咩意思啊？你咁樣做得嘅話，我自自然然就會覺得你呷醋，你着緊我噶啦，係咪啊？如果你真係擺得低嘅話，你就唔應該走嚟揾我，同我講，喂，你唔好同我細佬一齊點。仲有喎，你仲識出咗一個信號係乜嘢啊？當我話揾你傾嘅時候，你真係你噶喎。再加上你話我攬住你，係啊，我當初我係攬咗你一下，咁之後嗰幾次呢？係你揾我噶喎，你係咩意思先？你依家走嚟同我講，喂，你都唔係私底下走去同我講呢一件事，你仲要話走嚟揾到啲咩直播間冚世界都要知道嘅，同我去講呢一件事。喂，如果我可以私底下同你解決得到，我就唔使上嚟揾阿小圓姐姐啦，係咪啊？你估？咁你依家想點樣解決啊？我上嚟講馨香啊！我同你講，你唔好再同我講話俾幾多銀紙我唔痴漢啊！咁你稀罕嗰啲乜嘢啊？阿敏姐，我就話要佢呢一個人。你呢個人，你攞嚟做乜嘢啊？佢有老婆嘅，佢有女，佢有女嘅。反正佢當初應承過我話會負責任，話會同我一齊嘅話。咁我問你，你要佢攞嚟有咩用啊？我問你，你要佢哋有咩用？
阿你敏嗱，大唔好理我有家咩用，反正我就係要佢講得出做得到。你聽我講阿敏，你要佢有咩用？阿敏佢老豆老母佢會唔會同意你？佢個細佬點面對你？你依家你為咗報復一個人，你傷害咗佢個細佬，佢個細佬有冇做錯嘢啊？敏，咁我可以同佢細佬分手㗎，咁佢細佬咁你分手你咪傷害咗佢啊？你分手你咪傷害咗佢細佬。你話你想得到呢個咁呢啲人，嘢嘅話，就要佢自己去考慮㗎啦。嗱，阿敏，咁你都好自私啊，敏。我企喺你嘅角度嚟講下，如果我係你嘅話，呢批垃圾我唔會要，係真嘅。但係至於到你話你想要佢幾多，你咪攞佢名3000咯。乜嘢啊？我嗱阿棉花糖，我同你講，即我同佢係冇可能嘅，我有自己屋企嘅。咁你話冇可能，你話用錢去解決啊嘛？咁依家我就係想收拾呢個爛攤子，你講到最尾你就只能夠攞錢去解決嘅啫，係咪先？我仲可以攞咩解決？我只能夠攞錢去解決，係咪啊？咁咪咯，我就咪依家喺度 L 阿敏咯，要攞你名3000咯，睇睇點樣去解決咯。咁你仲想點啊？咁所以咪傾啱一個數，嗱傾啱一個數，你以後唔好再同我你聯繫。嘅顧漢總，你死貨你攞得好多咩？講句唔好聽。第一次嗰2萬蚊算耍啫，講真啦，真係唔算耍噶。我身體啲錢都未翻嚟啊！佢覺得個2萬蚊好大㗎，你知唔知啊？佢根本都唔知道我因為落呢個 BB， 我手幾多傷害。佢知咩？佢唔知㗎，所以兩皮嘢對於我嚟講好多㗎啦。屌啦，真黐到你！你個閪佬係廣州人。你死唔死啊？兩皮嘢話好多，依家仲話 L 人開個價，人哋開200個 W 定嘅，你攞條毛出嚟啊！嗱，如果佢開200萬，嗱，如果佢開200萬，我同你講，咁一係咁啦，你唔好同我聯繫啊，以後都唔好再聯繫，你就同我細佬安樂過日子。我同我細佬我都唔嗱，你話佢係自私到咩咁啊？佢真係渣男賤男啊！真係。你都真係幾搞笑喎！啱啱咪講話用錢去解決你講得出呢一句説話嘅？哦，即係你嘅意思就係話，我同你細佬過日子，日日都要口多鼻多咁樣督住你啊！唔係啊，我唔會再見到你㗎啦，我會遠離你哋兩個啊，係啊。你真係幾搞笑㗎喎！逢年過節唔會見得到嘅，唔會有聯繫嘅，你真係叻啊你！我唔會同你見嘅嚇。你個好意思開200萬，你以為自己鑲金邊啊？開唔係佢200萬。開㗎，花堂開㗎。我講啫，係棉花糖，你啊真係啊！你玩大富翁啊你啊嚇200萬。唔係，因為我遇到啲男人唔會咁對我咯，話咁簡單。我遇到啲男人，我話俾你知，你活唔過。我遇到啲男人，你活得過第一集，你活唔過第二集啦。 200萬真係，你口聲聲開價200萬啊！我如果係真係啊，大家利是講句，我2句一身啊，瓜老襯啊，係燒俾你得。你使唔使咁？我話俾你知咁毒嘅，你死火啊！我話俾你知，多謝一直等你啊！喂，咁佢自己開價開200萬都黐線嘅。哎你花堂開嘅唔係佢開啊！講嘅唔係阿敏講嘅。咁但係佢由冇反抗啊，佢冇始至終我反對啊。都冇諗過你會被人指備我，亦都唔稀罕。講真嗰句，喂，我已經講到明㗎啦，銀紙我係真係唔需要㗎啦。但係呢，依家咁樣嘅日子，你想過嘅話呢，我哋就咁樣繼續過落去。即係你咁樣做，你即係你想逼死我，你知唔知啊？你永遠嗱，即係講句老實啲，如果你依家喺我細阿哥哥仔啊，阿哥哥仔，啊點樣啊？冷雨，你等我講埋先。你依家我同你講下嘛，你依家咁樣嘅情況，你喺我屋企你就等同於一個定時炸彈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唔知道你幾時會爆嘅。你咁樣你真係搞死我啊！你理得會啫？你唔惹我嘅話，咪乜事都冇咯。我其實我喺度等咗好耐啦。其實呢個哥哥你係咪索着火水呢？我簡單一個講，你唔應該搞套都唔食窩邊草啊！你喺嗰度食，喺嗰度屙，嗰個係細佬嘅女朋友嚟嘅喎。嗰棵草唔係喺窩邊嘅，佢自己走嚟，種喺個窩邊度，佢自己走過嚟嘅。我哪得佢？你理得佢啊？好多蒲公英都係咁飛到去你窩邊㗎啦。咁佢一樣喺嗰度生長㗎啦，係咪啊？即係我覺得你好強詞奪理喎，哥哥仔。如果你同佢係冇情嘅，你唔會好似阿棉花糖話齋嗰啲雷將軍唔會亂咁抽出嚟扮㗎。
咁你扮得你就預咗要負責㗎，係咪啊？唔係淨係得我，係喂大家都有呢個意識，係啊，大家都有責任啊！大家都有責任，我唔係淨係幫個靚女，我先講你啫喎，一陣我再講個靚女喎。咁但係你自己認為自己咁樣嘅行為係啱定唔啱先？你最起碼你話俾我聽，你自己認為你咁嘅行為啱唔啱？當時大家一齊開心嘅時候，咁你知道男人有時一開心咩都講出口噶嘛，咁但係咁你應承咗人哋啲乜嘢先？正話喺度好大聲講㗎，咁唔通佢冇錯啊？嗱，而家我好老實同你講，就按第一次嚟講，佢係冇錯嘅，係你錯晒嘅，係咪啊？哥哥仔你自己認唔認先？咁我認，咁我肯定認啦，係咪啊？你第二次你就該死啦！我話俾你知，係啊，咁你第一次錯咗，點解你仲攞出嚟扮第二次？人係有自制能力嘅噃，哥哥仔。遲早扮到鳩都縮啊！咁你又覺得你自己有冇錯呢？我錯咩啊？阿敏啊，唔喺你係話你錯唔錯咩啊？家庭嘅時候，你等於知三當三，敏啊！係啊，你咁後生，當你知道佢有家庭嘅時候，點解你仲要同佢一齊呢？係啊，有咩我就問點解嘅咧？喂，當初我第一次同佢一齊嘅時候，我唔知好。咁但係問題係，你知唔知同佢一齊時間長嘅話，人係有感情㗎。姐姐呢個咁，即係你話人有感情我可以同你講嘅就係、當我知道咗佢係我嘅時候，我係真係好憎佢。但係過咗一段時間之後，我係發覺憎其實只係其中一種感覺。我更加多嘅感覺，我係真係中意呢一個人，所以我後尾我都係有諗住放低嘅。咁我之後先識得佢細佬嘅。我識佢細佬之後嘅話，我都係諗住大家會相安無事，過去嘅話就過去啦，我都唔提啦，我就同佢細佬一齊，然之後結婚嘅。咁你有冇諗過？如果你話你同佢細佬嘅會有個隔閡嘅咧，因為始終都係兩兄弟。阿敏，咁呢啲咪要靠自己去把控咯。唔係話靠唔靠把控啊？我講，你知唔知啊？本身我哋真係冇任何嘅嘢可以去發生，係佢走你刺激我㗎，係佢走你同我講勒令我唔準同佢細佬一齊。喂，憑乜嘢啊？我好想問啊！你亦都俾個信息佢敏，你亦都俾個信息佢，俾個咩信息佢啊敏？你係俾咗一個咧，你死呢個係我嘅家人嚟，你係咪故意去搞我呢頭家嘅咧？或者你係冇心嘅，但係佢係有意噶嘛？佢有意留意噶嘛？你明唔明啊？你可能你話你冇心嘅，就係佢自己嘅問題，呢個就係佢自己嘅問題啦。我當點會係佢問題咧？你千價萬價點樣問解決細佬咧？唔係就係呢個，覺得你係特登嘅，你係特登故意嚟接近我細佬嘅。咪住，嗱阿敏，即係我而家我就係嗱，我用翻我自己本身正想講嘅話同你講，因為我覺得同你講用翻呢啲話會比較親切啲，因為大家都係咁上緊。嗱，阿敏我即係我作為一個大姐姐，我係真心咁問你，即係問你一句説話，你想點？你話俾我聽，你想點？你發自內心咁回答我，你想點？你依家想要嘅目的係點樣先？係，我就你要嘅結果，你要想過嘅過程，你想要最終嘅目的係乜嘢？佢想要佢人喎，唔係，你等佢答。佢自己講。我係發自內心咁問你，你亦都發自內心咁回答我。我就係要佢呢一個人。咁你要佢呢個人有咩用咧？佢都唔理你啦。要佢哋做乜？唔係要佢哋做乜？你講，要佢哋做乜？我要佢為佢當初講過嘅嘢負責任。我個人我就係咁樣，要麼我就唔做。阿敏，我問你，你哋唔好出聲，你哋唔好出聲嘅話，我就係要同佢一齊嘅。阿敏，我問你，因為佢當初佢係同我講過，阿敏佢係同我講過，佢會同我一齊啊嘛，咁咪得咯。阿敏，我問你啦，咁佢同你一齊，咁你覺得佢會唔會幸福啊？佢心裏邊憎恨你嘅，你嫁俾佢又點樣咧？你生咗個小朋友落嚟又點樣咧？
咁佢既然佢第一次啊，佢都同我分得開，第二次又咪一樣同翻我一齊，之後仲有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你覺得你會相處得好咩？如果咁樣嘅，佢嘅父母你點面對啊？佢個細佬你點面對啊？如果佢好啦，佢同佢老婆拜拜，佢同你嘅係咪先？咁你要見家長噶，你冇理由永遠啊活喺暗地裏邊噶，你願唔願意先？見唔見家長呢啲咁有咩咁你今年幾多歲？你對唔對得住你父母？如果你唔嫁嘅，佢可以將呢一件事啊攤得出嚟講咯，係咪啊？阿咁既然敏攤得出嚟講咯，咁咪講清楚晒佢咯，叫埋佢屋企人上嚟講啦。你黐線㗎！你叫埋我屋企人上嚟，你咪癲咗啊！唔係阿敏攬炒咯，喂，你依家喺度講得啦，係咪啊？你依家都喺度講攬炒你都冇有啲咩唔講得㗎？喂，你要知道啊，呢度咁多人嘅話，喂，你唔出口講，萬一你啲屋企人喺其他人嘅口中聽到嘅話，你仲死喎，係咪啊？阿敏，你唔好嘈住，你哥哥仔，你剛才講咩攬炒啊？攬炒唔係我講嘅，攬炒佢講嘅咋。嗱，我同你講啊，哥哥仔，依家始作俑者係你啊！你倒數第一咪你好欺騙咗佢。小娟姐姐你好啊！係我話你嗰個男人，嗰個男嘅，你自己穩陣信啦。你依家自己仲喺度，即係點講？個女又唔揸你兩個一齊報復有咩用啊？有咩意思啊？呢個女嘅咧，亦都係身敗名裂。好彩你匿名上嚟啫，我講俾你知。唔係，我想同嗰個女仔講，我話你咁依家你咁做嘅，你簡直對唔住你自己父母。第一，第二，你自己作踐自己啊！你依家係啊，其實嗱，開始我都同你講過啦嘛，我直播間好，我亦都有揾過小婉姐姐解決過我自己嘅情感問題，我當時我都放唔開我前度。但係點解要即係你自己經過時間之後，你就會諗到我做乜要浪費我自己嘅青春喺一個咁賤格嘅男人身上？係啊，你要嗰個係一明白個渣男你父母簡直養育你成人咁大，你係咪要對得住你父母，而唔係咁樣去作踐自己去報答嘅？報復係冇用㗎，你永遠你自己以後你就知道你自己浪費時間喺嗰個男人身上。嗱，我而家我講埋先，阿敏，我就係問你點解一定要同佢喺埋一齊？你覺得佢係一個好男人咩？佢俾到你以後嘅幸福咩？你回答我先。佢係唔係一個好嘅男人呢？我唔講，你哋都知。但係有啲嘢，我想過點樣嘅生活係我自己嘅選擇。你哋亦都唔需要大條道理啲所謂嘅企喺道德制高點去同我講，你唔好去報復人哋啦！你咁樣對唔住你自己，你咁樣係作踐你自己，你咁樣對唔住你嘅父母啊！我唔需要你哋同我講呢啲啊，好冇啊？其實阿敏你哋唔係我啊！你哋唔會明白我理解我㗎，你明唔明啊？我點會唔理解你呢？我哋大家都係女人，係咪先？我好理解你嘅心情，因為你呢啲咁嘅事，我早幾個月我先跟人牽咋。你知唔知？你知唔知？我真係我第一次有 BB，跟住緊佢話唔要，我係真係。你知唔知我嗰種心情？我係住點樣嘅心情去攞呢個 BB？你知唔知我當初去攞呢個 BB 嘅時候，我有幾辛苦？我個心同我個身都有幾痛。你哋知唔知啊？你哋唔知啊嘛？你知唔知？我當初我企喺我個火頭心口嘅時候，我嘅心情係點樣？你哋又知唔知啊？可能有啲人試過去攞，但係每個人嘅心境都唔一樣，所以唔需要同我講呢啲，好唔好？我亦都唔想再同你哋去講呢啲，係咁。阿敏，我上咗嚟咁耐，佢走咗，我未指責過你一句。啊！佢走咗啊！佢走咗，好難啊！你死火啊，哥哥，好難就好難搞啊！呢段我哪怕係我正話，我想佢發泄晒出嚟，然後慢慢同佢講。但係佢發泄完之後，佢都唔願意同我哋講。哥哥仔，你好自為之啊！哥哥，我同你講啦，佢係真係帶住報復性㗎啦，今次。得啦，唔阻你。係咁先。